要買多2支。我買罐菠蘿，買2支大水啦，咁平。係啊。誒唔係喎，芒果要芒果，我要芒果，我唔要你嗰支汽水。呢個仲有冇？冇啦。你想買包？睇下有冇標，係買啲包。你擺低。都冇價錢呢啲嘢，全部都黐線。冇包買喎呢度。有冇包啊？呢隻啊。你揀啦。呢個咪揾呢個啊，冇芝士包嘅。我哋仲有幾多存貨喺度啊？有4-5個吧。唔好買住啦，咁樣。佢有啲塵。嚇41蚊咋？41蚊係咩啊？幾多件貨8蚊美金。費用計數。I 磅即係幾多嘅先？咪200蚊嘅美金。咩200蚊美金啊？你買咩200蚊？唔係啊，長錢啊。1,600蚊喎。長錢啊！1,600蚊。1,600蚊嘅港幣，埃及港等於幾多咧？好似係1萬蚊。我得翻好少咋，8000度咋。買晒嘢。千幾蚊。係啊。用埋聽日先啦。用埋聽日先去到盧克索邊，我哋唔熟，唔係呢個司機未必知道邊人係搶，同埋啲行程好趕喎。咁就想問下啦。請問你知道會唔會酒店有得搶？酒店可能有。問下司機先。嗱，佢會可以換埃及港啦。落車嗰時先。落車嚟㗎。好。呢度有間。講噏俾你聽。唔使俾你睇啊，點睇啫？你開車時俾人睇。